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係一個特別嘅日子咧，我帶大家咧嚟到珠海，去入住一間咧珠海華發喜來登酒店。咁呢間酒店有咩特別咧？我今日好好彩咧，被酒店咧 upgrade 咧，我就住一間最貴嘅酒店，全酒店最貴嘅一個房啦。咁咧依間房咧，如果喺咧特別日子啊嗰啲時候咧，一晚咧係超過2萬蚊嘅。咁究竟依間酒店有咩咁特別咧？大家跟我入嚟睇下啦。咁啊，正路啦，一般酒店咧都係會有個即係客廁啦。咁啊，通常有啲朋友啊嚟探啊，咁嚟用呢個客廁就唔使用翻自己個主人嘅洗手間啦。咁啊，入到嚟見到啦，都係有個水吧啊，有個客廳啊。通常招呼朋友啊嚟開會啊、傾偈啊，咁啊可以喺度大家坐下 sofa 咁啊傾下偈。大家見到咧對面咧，哇就望住成個海景。咁依個咧華發呢個嘅 location 咧，基本上咧就係真係最靚最中心嘅一個嘅，即係珠海嘅地方。咁亦都係佢哋嘅房地產嘅樓價，呢度就係 CBD 啦，最貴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望住呢邊嘅海啦，斜對面都見到係澳門啦。咁啊，入到嚟呢個嘅我哋嘅睡房啦，睡房有呢個書台，咁啊亦都有好大嘅呢個應該係 king size bed 啦。咁啊，依間酒店咧，其實最特別係咩咧？最特別咧，最貴咧就係跟住我同大家入去介紹嘅地方。咁啊，究竟係啲咩咧？嚟睇下咯喎。嗱，入嚟見到咧會有個嘅衣帽間啦。然後咧，呢度我係最中意嘅。其實咧，我1年前咧，我係嚟住過1晚嘅。當時咧，我都好印象難忘。咁啊，今日喺特別嘅日子咧，我話更加要 book 翻呢一間房。大家嚟睇下咯喎。嗱，呢度咧，你睇下，哇個座廁望住全海景嘅，即係我覺得咧辦大事咧都特別暢快啊！哇，覺得哇望住個全海景啊〜係好特別嘅。咁另外咧，你見到啦，呢度有個 rain shower 啦，咁啊各式其式啦。呢度可以浸浴啦 ，bathtub 啦，所以浸浴、花灑、rain shower 一應俱全。呢個咧係唯獨是依間房先有嘅，出邊同大家嚟參觀下啦。哇！依間房犀利啦！依個露台咧就係私家露台。係依間房特別有嘅，咁大家見到咧，平時可以咧嚟即係一對情侶啊，可以嚟即係飲下嘢啊，食下 snack 啊，傾下偈。呢度有個吧台啦，大家望住呢邊咯喎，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對面啊，呢一紮嘅酒店咧，嗱對面大家都睇到嗰間咧，就係應該係 W Hotel 嗰邊㗎啦。即係影匯嗰邊嘅酒店嘅系列，咁見到咧就係澳門有啲酒店就喺對面呢邊望落去咧就係氹仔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呢個 area 咧，如果你一家大細啊，或者係咧有時招呼朋友咧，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唔錯，好有派頭。啲朋友如果約佢哋嚟睇煙花，因為澳門咧每年都有好多煙花節啊。有好多咧唔同嘅節日咧都會放煙花嘅，譬如倒數嗰啲咧。咁依間房咧，如果去依特別日子咧，係講緊天價嘅，即係幾萬蚊一晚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就好開心，因為係我哋嘅即係特別日子啦，所以帶大家嚟參觀下。咁啊，酒店好好安排喎，又幫我特別俾翻依間房我。咁啊，依個位置咧，其實最特別就係咧，佢就係珠海嘅 CBD。我哋咧就係大家都知，嗌佢做十字門啦。十字門咧就係房價最貴嘅地方，所有嘅豪宅啊，全部咧都係喺翻呢個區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地方好多人咧會嚟呢度開會啊，所以咧就點解咁值錢啊？